收睇行人狗 Food Dog，我哋今集呢就嚟玩地獄之塔呢款遊戲，其實我就玩過啦。咁同埋我唔知咧，我嗰個顏色做咩會變藍色？呢個嘢唔好怪我啊！可能佢呢個遊戲佢就唔知咩原因先會變成咁樣啊！我係冇花過任何 I 幣去做呢個嘢嘅，咁所以呢個唔好怪我啊！其實呢個地獄考夫塔咧，我咧之前就玩過嘅，咁所以係為咗方便先嚟玩啊！咁所以都係嗰句啦。對我嚟講，其實都即係我之前玩過啦，但係其實都係好難嘅，我覺得。不過唔緊要啊。跟住，其實咧，我可能陣間重起翻個地圖嗰陣時咧，就會變翻做正常顏色。不過而家就未重睇翻啦，跟住得翻1分鐘啦，同埋加上而家有城市，咁所以真係要快啲啦。不過咧，我發現一件事就係，我每次上咗去就會跌咗落嚟，跟住得翻10幾秒嘅啫。不過應該講唔切啦，果然的確係講唔切啦。不過我去到第2張地圖嗰陣時咧，我就變翻做本身嗰個顏色啦。呢個我都唔知點解啦。跟住我就突然之間落咗嚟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咁我哋爬上翻去都得嘅。我哋而家又翻嚟呢度啦。咁呢度要跳下先得嘅。不過我啱啱就跳得太快啦，咁所以先會搞成咁樣。不過我啱啱又唔記得咗跳啦，跟住啱啱有人就加咗時間啦。佢哋應該係用呢個遊戲嘅代幣去買嘅，我都有啦，但係得87個遊戲代幣嘅啫。不過我就唔用啦，因為其實我個人覺得暫時唔使用住。不過可能到咗後期咧就會用啦。咁我就肯定後期係咩意思啦。不過咧我又死咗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再試多幾次就應該得㗎啦。同埋呢款遊戲咧都好多人玩嘅，所以我先嚟玩呢款遊戲啦。呢款遊戲我個人覺得其實係都幾好嘅。如果要話到真係非常好玩嘅話，我都覺得係的確嘅，但係嚟到一啲黑金嘅程度嘅啫。跟住我又唔小心跌咗落嚟啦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就繼續啦。跟住我又跌咗落嚟啦。其實呢款遊戲都非常之難嘅。雖然呢個遊戲係有簡單啦，不過我哋再試多幾下先啦。因為我暫時唔想到簡單先，我到中間難度先啦。咁樣就最基本嘅啦。同埋今集咧係主要係玩呢個跑酷嘅。
咁但係咧，其實我覺得應該本身唔係主要玩呢款遊戲啦。我都諗過要玩第二個遊戲嘅，不過第二個遊戲咧實在太簡單啦，完全冇一啲挑戰性，咁所以我先嚟玩呢款遊戲。跟住咧又有雷射啦，不過我就攞咗佢，但係死咗啦。咁都係算啦，我哋都係去呢個簡單嘅塔啦，因為實在有啲難啊。咁我都唔知咩原因先會搞到咁樣啦。咁不過唔緊要啦。咁呢款遊戲咧，睇落係中級階段，但係唔知咩嘅。咁呢款遊戲好似就係，即係呢張地圖係中級嘅，我啱啱嗰個其實係簡單嚟嘅啫。咁但係我都唔知點解簡單對我嚟講十分之難，反而覺得呢個中級就會簡單好多。我都唔知咩原因啊。咁不過唔緊要啦。雖然咧我係咁死啦，但係只要觀眾開心就得啦。咁同埋呢個係要小心啲嘅，唔係嘅話就會好似呢啲人咁樣死啦。咁同埋呢個我反而覺得唔係太難啦。雖然我係會有少少死嘅，但係我至少都會快少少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中級咧係比簡單好玩少少嘅，因為簡單嗰個咧佢就實在太難啦，第一關咧就已經好難啦。咁但係呢張地圖咧，其實我就覺得唔係好難嘅啫。跟住我無意之間咧就唔小心跌咗落嚟嘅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繼續向上爬啦。咁其實目前嚟講，我覺得仲 OK 啦，係的確係好過一開始嘅。咁同埋已經都比我預期嘅都好多啦。可能係因為啱啱爬簡單塔嗰陣時咧太慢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就方便啲咯今次。不過可能有啲新手就話咧，完全就真係唔簡單啦，仲要係非常之難。咁係你哋覺得啫，我就其實係幾覺得嘅。同埋呢度咧就要小心啲啦，唔係嘅話就好似我啱啱咁樣跌咗落嚟啦。不過其實係仲可以再爬翻嚟嘅。其實呢一關都好難啊，因為佢呢個要跳喺呢個好細嘅方塊上邊，咁同埋下邊仲有啲雷射啦，咁所以要小心啲。就好似我啱啱咁樣啦，就死咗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仲有機會可以翻去嗰度。咁同埋呢座塔對我嚟講實在太簡單啦，咁所以我就快咗好多啦，比啱啱嗰座簡單嘅塔。咁同埋其實我已經到咗呢度啦，咁其實都幾好啦，咁但係要慢少少啫。跟住最後一個方法啦，但我就跌咗落嚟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可以繼續向上爬嘅。我哋再試多次啦。
不過我又唔小心死咗啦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再努力向上爬就得㗎啦。只要我哋堅持咧，就可以到啱啱嗰度啦。雖然係呢一關就其實係好過啱啱簡單爬嘅，但係唯一嘅缺點就係咧，佢可能對我嚟講太簡單啦，咁就只會跌落嚟唔會死，就係好似我啱啱咁樣，只會跌落嚟唔會死。咁跌落嚟咧係反而比死少好多嘅，唔係多好多先啱啊！啱啱簡單爬嘅時候咧，係死比跌落嚟多好多，可能係實在太難啦，嗰個第一關。咁不過唔緊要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向上爬啦。呢次咧，我可能要認真啲啦，就係好似咁樣啦。希望可以到第二個關卡啦，不過暫時都係仲未到啦。咁我哋繼續啦，我哋唔理啲咩困難，只要去到第二個關卡就得啦。雖然係的確有啲難嘅，但係我就會堅持㗎啦。咁所以喺到最後嘅話咧，可能我就會到咗第二個關卡㗎啦。希望我就可以到最後啦，堅持到最後尾啦，希望。咁跟住又返嚟呢度啦。咁其實咧對我嚟講，呢邊係簡單過嗰邊好多嘅。可能喺嗰邊嚟講咧，我技術太強啦，咁所以就要花多啲時間，因為太簡單啦，咁所以先搞到我搞成咁樣。咁跟住我又唔小心跌咗落嚟啦，咁所以的確係跌落嚟比死好多嘅。咁呢個就其實應該係關乎於努唔努力同埋係咪好堅持咯。如果唔係堅持嘅話，我諗應該去唔到第二關卡嘅啦。不過應該就可以去到啦，因為可能正常人都會比我快啦。咁但係我反而見到呢座塔咧，其實佢哋就未到咗終點啦。咁可能我就可以到啦。咁但係今集咧，我嗰個時間就唔係好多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咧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